各位同學，哇！你睇下佢哋嗰啲織花幾靚，等喺屋企裝飾下。今日咧，我經過呢個 Passage du Grand Cerf，你睇下幾風騷，扭下扭下咁樣，同大家去食下下午茶，食個甜品啊！咁咧呢度其實咧都幾正嘅，呢條街叫做 Rue Montorgueil啊，好多賣西餅嘅地方嘅。咁你見呢間嘢咧，其實佢款式又唔係十分之多，佢主要係一啲撻底嘅嘢，同埋咧一個叫做 flan。flan 係咩咧？其實有少少似 pudding 同埋 panna cotta 之間嘅一種嘢，個質感少少似 cheesecake。咁你見咧佢嗰啲曲奇餅啊，呢啲餅類嘅嘢咧，撞鬼都賣成差唔多4蚊一塊嘅喎，即係如果我男朋友嗰啲攞出嚟賣，真係殺晒啊！發達添啦。咁咧嗱，食呢啲嘢咧，有啲人就話咩驚糖尿病啊、膽固醇高啊咁樣。但係咧膽固醇呢樣嘢咧，最近又有啲醫生話，其實膽固醇唔係一件太壞嘅事嚟嘅，有好膽固醇有壞膽固醇嘅，撞鬼嘅啫。嗱，如果你哋唔介意咧，其實咧買完咧可以出嚟坐低食嘅喎。我結果咧就係揀咗呢個 pain au chocolat 啦，即係呢個朱古力酥皮麵包啦，同埋呢個 flan。係 noisette 即係榛子啊！咁啊加埋嗰兩杯嘢飲冚唪唥咧係13蚊歐羅嘅。我哋試下佢呢個包巧克力啦。咁啊，法國人咧好中意食呢樣嘢啦，亦都俾嗰個咁樣嘅劇集《Emily in Paris》搞到呢樣嘢變咗好似非常非常之出名。你當係一個即係你當法國油炸鬼咁啦。除咗咧牛角包之外咧，就係食呢樣噶啦。咁我發現咧佢呢個包巧克力，我朝頭早嚟食咧就好脆好香。但係我今次下晝嚟食咧，佢腍一啲啲。咁嗱，跟住我哋試呢個 flan 啦。呢個 flan 咧，其實一筆落去，我覺得佢真係個 flan 最好食。佢個質感咧係好正㗎。out 咗嘅，佢係帶少少 creamy 嘅。嗱，大家咧有冇留意咧？我眼腫腫咁樣啊，因為咧花粉敏感啊嗰日，呢排花粉敏感好犀利，好好味啊！嗰啲榛子咧係好香啦，我諗佢焗過定炒過啦，嗰個邊又係好脆，所以呢個係值得試嘅。好啦，你睇下我今日幾風騷，泰山裝絲質嘅，仲有豹紋啊！